老麥，點？嗱，今日整一靚嘢俾你睇下。你點估啊？你估唔到呢啲係咩嚟嘅？你咪傻啦！你知啲咩瓜咩？你知啲叫咩瓜咩？呢啲叫老鼠瓜嘛。係啊，我哋細路仔嗰時鄉下有好多㗎呢啲。嗱喂，今日我整個老鼠瓜牛肉雞蛋一齊煮啊！先處理下呢啲瓜先。咁咧食啲瓜咧就點咧？要刮咗啲浸皮嘅，要刮乾淨佢。我哋咧批乾淨之後點咧？跟住咧將佢全部切開佢。跟住咧我哋攞個呢啲咁嘅工具就搣晒啲囊佢。處理乾淨咧，基本上我哋食用咧就係呢啲啊，將佢一開二切成一小塊。咁咧嗰份我哋又切埋呢啲牛肉。嗱，你知唔知呢條咩叫咩牛肉啊？呢叫牛椒。係啦，你食先有咁嘅待遇啫。牛椒嘅部位係咪小腿啊？小腿啦，冇錯。食牛肉咧，我哋其實牛椒一定要剷咗呢浸筋出嚟，如果唔係好腍。嗱，我哋今日整呢個菜有咩食材咧？就牛肉、雞蛋，就老鼠瓜，再加一個小炒料。咁咧，我哋未有整炒之前咧，先醃一醃啲牛肉，俾少少鹽、少少個糖、少少個雞粉、少少個生抽。咁咧，我哋咧撈勻佢先。我哋撈得咁上下咧，就放少少個生粉水喺度，再撈勻佢。呢一隻俾啲多花生油。跟住啲雞蛋咧，我哋要放少少鹽、少少糖，撈佢。我哋放少少油，先炒個雞蛋先。嗱，我啲雞蛋咧炒成咁樣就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放少少花生油，炒啲老鼠瓜佢，炒到佢有4、5成熟，我哋加少少鹽落去，炒到佢軟咗生啦，我哋就可以倒佢出嚟啦。煎一啲牛肉有幾成熟啦，我哋可以放埋啲料頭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放少少米酒喺度，加少少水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加少少蠔油同埋生抽喺度，將剛好炒好啲雞蛋加埋落去，最後放埋啲老鼠瓜喺度。咁基本上咁就 OK 噶啦，我哋可以買少少啲，嗰啲都包俾油。呢個一碟家庭版嘅老鼠瓜牛肉炒雞蛋就 OK 啦。得食唔食罪大惡極，哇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我琴日整嘅豉汁醬啊，老麥，喂，係啊，點樣整？你問下香唔香？你而家放咗一晚之後，佢出晒啲味啦。今日整2樣嘢俾你試啊！嗱，一個就蒸條魚咧，就蒸個排骨。到時你翻屋企咧，你又識做噶啦。魚咧，我就整條鹹三泥啦。排骨咧就新鮮嗰啲排骨。今次咧，我哋咧就蒸呢條魚咧，就叫鹹三泥。咁咧，佢呢啲魚咧就帶一種鹹香鮮嗰種味嘅。我哋再加啲豉汁嘅豉香味咧，係落去蒸咧，蒸出嚟嘅味道係非常之好嘅。條魚咧，我哋一般咧就中意咁樣趴喺度蒸。其實呢啲好簡單嘅啫。呢啲咧就我哋調好個豉汁醬，我哋咧就放啲豉汁醬喺度，放多少少啊嚇。咁樣會唔會好鹹啊？佢唔鹹嘅，因為我哋本身調個味唔重。等一陣咧，我哋仲要蒸熟佢，加啲豉油喺度嘅。我哋加喺度咧。其他乜嘢都唔需要放啦，我哋就直接入櫃蒸佢8分鐘，再攞出嚟。好，嗱，今次你睇住我點樣做，下次咧你翻屋企自己整咯喎。嗱，排骨咧係點樣做咧？要放少少胡椒粉、蠔油、生抽，跟住咧其他味唔需要放啦。我哋咧就先揦佢先，放少少生粉喺度，再撈勻佢。好，嗱，最後啦。唔使講，我知道放乜嘢，放呢個係咪？你知道放幾多冇？放晒落去啊！剩翻我啦，食唔到啊！嗱，呢個羹3羹喺度啊，3羹，3大羹喎。係3得咪？得啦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再一齊撈勻佢，再滗少少啲油喺度，係啦，咁樣先香啊嘛。夠啦，而家我哋鋪開佢，直接入櫃蒸就得啦。一般要蒸幾耐啊？排骨咧，一般都要蒸佢7、8分鐘先得㗎。你而家條魚得啦，我哋攞條魚出嚟先。哇，好香喎！係啊，嗱，你記住蒸熟咗之後，呢啲水一定唔可以倒。我哋再俾啲葱花喺度，
哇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俾啲咯豉油，因為我哋呢啲咧調過啊，所以要俾得多啲。如果屋企冇調嘅咧，你就俾少少得啦。啊，排骨又得啦，我哋攞埋佢出嚟咯。好，俾啲葱花，俾啲油喺度。知道未啊？嗱，呢個係蒸魚啊，呢個蒸排骨啊，下次自己整啦。有得食唔食最大惡極張餸。老闆，畫一嚿靚嘢啊！睇下咩嚟嘅？竹筍咯，乜嘢？竹筍啊！一般都係攞嚟炒多噶啦，就攞嚟豉汁炒嘅。我哋呢度本地啊，你上個香口啲咧，就攞啲五花肉咁樣炒啲竹筍就最好啦。咁今日就幫你做個五花肉炒竹筍啦，好唔好？嗰啲好唔好啊？哇！呢條竹筍靚啊嗱，真係靚呢條竹筍。我親自掘嘅肯定靚啦。呢啲咧佢係未有長出嚟一節一節嗰啲嘅，係啱啱喺嗰啲泥土度掹出嚟嘅。所以呢啲筍係最嫩最好食嘅。螺絲粉都係切啲一絲絲嘅，點解你啲切片嘅？因為佢食螺絲粉要襯翻啲螺絲粉一條條嘛。我哋今日食五花肉要襯翻佢一塊一塊噶嘛。你啲刀工咁犀利啊！梗係啦，呢做咁多年流㗎。唔使睇住睇都喎，知睇住道啊。喎。因為咧新鮮嘅竹筍咧，佢多時都帶少少苦味嘅，所以咧我哋一般咧就先飛水，等佢浸一浸佢。嗱，我哋咧家下咧就放啲清水咁樣浸住佢得啦，一兩個鐘啦，跟住去啲苦味就可以直接炒噶啦。嗱，我哋咧先煎一煎啲豬肉嘅先，爆啲豬油出嚟。我哋咧而家煎到啲肉咧有少少起焦啦，跟住咧輯咗啲油啦，油一定唔可以倒啊，唔係唔香啊。嗱，放啲料頭喺度，OK啦，小米辣，打爆佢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放埋啲竹筍落去啦，放啲多米酒喺度。加少少啲常湯，如果家庭冇咧就直接加清水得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可以調味啦，放少少糖，放啲多鹽，放啲雞粉、生抽，俾啲蠔油，一定要慢慢燜住下佢先好食嘅。啊，煮到佢咁樣啦，啲汁開始收啦，我哋基本上就 OK 噶啦，我哋可以打少少芡就可以上碟啦。打少少芡，跟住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好，嗱一個。花腩炒竹筍啊！竹筍炒五花肉，7口9蚊鯉魚，唔會醉㗎係嘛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食完唔怕俾人查酒駕係嘛？唔會唔會唔會。炸一條啦！啊，有魚春同埋魚躍，見啲魚春嘅。哦，佢鯉魚唔係條條都有魚春嘅喎，呢條係公嘅，公嘅咧就得啲魚躍嘅啫。魚躍啊？係啊，佢要條乸先有魚躍嘅。哦。魚躍仲好啦，男人食啊！我跟住咧仲要掹埋嗰條魚線出嚟啊！佢有條嗰啲魚腥線嘅，咁咧我哋喺呢度開一刀，呢度一刀，跟住咧喺呢度掹呢條線出嚟，掹少少出嚟，跟住咧向下邊一面拍，一面輕輕掹，咁就成條線出晒嚟噶啦。係咪鯉魚都有啲咁嘅線嘅？係啊，攞咗佢出嚟咧就冇咁腥同埋冇咁粗嘅條魚啊！嗱，而家啲食材就準備好啦，西江鯉一條，咁咧就有少少白貝。再加一隻豬腰，隻豬腰咧就飛咗水之後輕輕咧就炒嘅，咁咧就有啲果皮絲、薑片、糖同埋鹽，仲有最主要嘅豆乾雙蒸2支，咧好簡單啫，攞啲花生油、硫磺，爆一爆啲薑佢，先倒啲酒落個鑊先，啲魚唔使煎嘅，係唔使煎同埋唔使走油，就放條鯉魚落去得噶啦。係，我哋鯉魚落去，因為佢啲酒味咧係可以完全撇晒啲腥味嘅。啊，為咗證明俾你睇，呢啲係酒嚟嘅，嗱睇住嗰個着火咯。哇！全部都係酒嚟㗎。燒滾咗之後咧，轉翻上個瓦煲度。放2條陳皮絲，加啲鹽，加啲多糖，跟住咧咁樣冚蓋，煲佢10零分鐘咁就得啦。差唔多啦，煲咗20分鐘之後，啲米酒味已經全部變成湯咁啦嗱，哇，又白又濃稠啊，好似啊，咁咧我哋就可以放入其他配料啦，好似咗豬腰喺度，食嘅時冇咁單調，加啲白貝喺度，白貝咧就攞嚟提鮮，啊呢道菜就啱晒啲男人食啦，絕對夠晒補啊！喂，老麥，咦呢隻係咪我嗰隻蟹啊？係啊，呢叫咩蟹啊？唔記得先。松葉蟹啊！諗住點幫我整啊？今次幫你整個蒜蓉生焗啊！蒜蓉生焗。係啊，剪晒啲腳啊？係。咁我咪冇咗腳啲肉食咯。唔係呢度呢啲咧唔整啦，啲冇乜肉嘅，就整呢啲。剪晒佢。係，剪晒出嚟先。
我哋將啲腳就咁樣剪咗佢，每一隻都改成咁樣。哦，咁我陣間咪可以攞筷子咁樣滗嚟食咯。係啊，嗱，蟹咧我哋剪好晒啦。其實我哋準備啲材料好簡單嘅啫，有啲生粉、有啲大薑片、蔥花同埋蒜蓉，基本就 OK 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先將啲蟹度拍少少粉。第二步，我哋先將個卡式爐底咧放啲薑片喺度，整好之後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哋將啲長腳蟹放喺度啊。開始咧就先加好蒜蓉，先至最燒佢。每一隻加滿啲蒜蓉先。鋪好晒蒜蓉啦，咁可以開火啦。之前咧唔使咁快開火嘅。好靚喎！你追咗幾耐㗎？着咗火，跟住咧就可以冚佢啦，追佢6分鐘到啊。而家開始起蒸氣啦，唔需要加水喎，記得喎，千祈唔好加水，加水就冇咁鮮味啦。差唔多啦，我哋咧就加少少花雕喺度。哇！好，而家得啦，就滲少少葱花，自己試一試佢先。哇！食就梗要食隻蟹鉗先啦。正。哇！舒服，酸甜到舒服。哇！呢啲就係杏鮑菇啊？係啊，你用手搣嘅，唔係用刀切嘅。係啊，用手搣先有咁嘅效果。粗絲，係就唔好話搣到太幼。哦，炒完會唔會縮水嘅呢啲？呢啲見到佢多就炒出嚟不別仔嘅啫。即係呢啲咧又唔要噶啦。嗰度唔要。經理餐，呢個係經理餐嚟嘅。就揾啲清水洗洗佢。係啊，乾淨。呢隻咧就係啲紅葱醬，跟住咧有少少蠔油、生抽、幾粒糖咁得啦，俾少少老抽、生粉水，一定要打勻。啲油溫咧燒到大約100度左右，就放啲菇落去炸，差唔多啦，就放呢啲落去。差唔多啦，炸到佢。個鑊咧留翻少少油，放啲料頭落去，爆香佢，倒啲菇喺度。剛調好嗰啲醬料喺度。哇，好香啊！好，而家可以上鑊啦，上碟啦。哇，就得咁少嘅咋，頭先咁大份。係啊，濃縮落嚟嗰啲先至係精華嚟噶嘛。咁咧呢個菜咧就係紅葱醬爆杏鮑菇啦。今日整條水庫大頭，喂老麥，水庫大頭啊！最近天氣好熱喎，同我諗個湯好冇咧？呢環田冇乜揾到錢喎嚇。係啊，個頭好痛啊！咪幫佢去頭痛噶咯，咪點啫？整個川芎白芷揾個魚頭湯俾你飲啦。好，跟住下邊啲肉幫你炆咗佢咪得啦。好啊！咁啦係嘛？好，條魚係靚喎，真係水庫大頭嚟喎，睇下啲腸啊，乾淨到啊，一啲嘢都冇嘅，餓到佢啊！嗱，呢間咧我哋先攞咗個魚頭出嚟做湯先，跟住陣間剩翻啲肉咧就幫你炆咗佢，跟住到個魚生啦。炆呢啲魚咧，我哋中意佢咧咁樣斬大嚿啲嘅，炆出嚟啊都好食啲啊！呢個係點處理啊？一齊落去炆啦，定係處理個魚頭先，煲住個湯先。咁咧我哋有咩食材咧？有個魚頭，跟住咧有少少熟地，有啲白芷，有啲川芎、薑片同埋果皮。我哋咧就先熱個鑊，煎一煎啲魚頭先，有少少金黃色咧，我哋可以反轉佢啦。而家煎得差唔多啦，咁咧一定要俾啲米酒喺度，加少少我哋呢度啲上湯喺度。如果係屋企冇嘅咧，就要俾啲瘦肉喺度，因為我哋酒樓有啲湯啊，加呢啲湯喺度。啲川芎、白芷皮、果皮、薑片。而家我哋燒滾咗之後咧，就倒翻落個瓦煲，煲佢40分鐘到。而咧趁佢煲緊湯嘅時間，炆埋啲魚肉去。記得碼少少味喺度，啲鹽，俾少少糖，雞粉，俾啲胡椒粉，少少嘅蠔油同埋生抽。跟住放少少生粉，即刻我哋咧燒完個鑊，煎啲魚先。我哋而家咧2片煎得差唔多啦，就咁樣得啦。好，我哋倒咗出嚟先。呢
啲魚幫同埋個魚腸就唔使煎啦，我哋輕一搓多水就得啦。好，咁我哋放啲花生油喺度，俾2、3嚿燒肉，薑片，俾2件冬菇，俾啲炸蒜，爆一爆香佢，我要放啲魚落嚟啦。走。我哋有啲底味嘅，咁咧就俾味，唔好俾咁重，俾少少鹽、糖、少少嘅味精、雞粉、胡椒粉，跟住咧生抽、蠔油，放埋啲魚腸喺度，咁樣慢慢燜佢大約係15分鐘到就 OK 啦，燜到佢收晒汁啦。咁咧我哋再加多幾滴仔老抽喺度打淡色，搞掂啦。薑葱炆魚生就得啦，就咁樣啦。天公白子魚頭湯就得啦。